今日中國歷史鬆一鬆就要講下中國好出名嘅禽獸王朝。咁多個朝代，有邊個朝代可以得到呢個美名呢？開估啦，呢個政權就叫做北齊。咁裏面嘅皇帝咧就姓高嘅，佢哋咧就唔係漢族人嚟嘅，佢哋係漢化咗嘅鮮卑人嚟嘅，所以咧個個咧北齊皇帝咧都好靚仔，有啲外國人嘅血統嘅。我講歷史嘅時候咧就唔中意用年份嚟咁樣講嘅，咁我就講下究竟北齊係邊個時代啦。三國時代係人都聽過啦，三國之後咧就俾西晉統一，咁西晉之後咧北方咧就被外族分為成16個政權，就稱為五胡十六國啦。咁南方咧就有之前嘅晉朝嘅政權就遷移到南方，咁嗰個政權就叫做東晉。咁喺呢個時候之後咧，北方咧就大一統，嗰個政權就叫做北魏。南方喺嗰段時間咧，早期嘅60年咧就有一個政權叫劉宋嘅，之後咧就由呢個南齊 take over，再之後咧北魏咧就分裂成兩個政權。就係有西魏同東魏啦，咁南方喺嗰個時候咧就又改咗朝代，就由南齊變咗做南梁啦。再之後咧西魏同東魏咧亦都一齊滅亡咗，就變咗北周同北齊。咁南方嗰個時代咧就係南陳。咁再下一個大統一嘅時代咧就係隋朝。咁你哋知道應該就係即係嗰個時代就係隋朝之前少少嘅時候啦。好，唔知各位觀眾跟唔跟到啦？如果跟唔到咧，就睇翻我剪出嚟嘅嗰個時間圖啦。咁而家咧就係要講禽獸王朝嘅北齊嘅。點解呢個王朝被稱為做禽獸王朝呢？因為咧呢個王朝咧只係維持咗短短唔夠嘅28年，就已經換咗6個皇帝，每一個皇帝咧都比上一個更荒唐、更淫亂、更兇殘嘅。呢個國家係俾呢幾個黐線皇帝監生玩殘玩死嘅。好，先講下呢個開國皇帝嘅高陽嗰啲荒唐史先啦。咁佢嘅衰嘢咧就係荒淫無道、好奢華，同中意濫殺無辜添。仲有佢係一個超級酒鬼嚟嘅，一飲醉酒嘅時候咧就開始發癲噶啦。先講講佢哋比較搞笑嘅事情啦。咁高陽咧就好中意一飲醉酒嘅時候咧就爬啲好高嘅地方喎，咁會爬上啲屋頂啊、樓台上邊，跟住喺好高嘅地方咧就睇住啲人民嘅，仲要冇呢個防護設施嘅底下喎，所以咧真係好黐線嘅，睇到啲大臣咧都驚到震，驚佢唔小心跌落嚟啊！咁咧佢仲中意咧就裸奔，咩意思咧？即係除晒所有衫褲，跟住喺條街嗰度咧就係咁跑步嘅，個個人見到佢咧，哇都不忍見到咁嘅情景啦，都擰開個頭，佢啫就覺得係好啦過癮嘅。佢呢種玩法咧就係不管咩天氣，就算喺冬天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唔會改呢個習性嘅，仲覺得非常之過癮嘅。好，咁啊講下佢人嘅方面啦。咁咧有一次咧，佢就睇中咗佢死鬼大佬嘅老婆，就係呢個文襄皇后啦。佢就想喺以前咧，佢嘅大佬咧都有非禮過佢嘅老婆同妾侍嘅，所以咧佢就揾呢個做借口，就喺高陽王府呢個地方就監生強姦咗佢嘅嫂嫂啦。高陽咧亦都係好中意咧睇啲 live show 嘅群交片嘅，咁係咩意思咧？就叫晒佢自己嘅族中婦女，不管呢個親疏嘅，就揾自己啲僕人咧走去強姦呢啲自己嘅親族嘅婦女，但係覺得都係唔夠過癮，仲要咧命令呢啲番邦胡人咧走去輪姦呢個前朝嘅安德公主添。高陽飲完酒之後，仲做咗啲咩荒唐事呢？就有一次咧，佢飲醉咗酒咧，就恐嚇佢親生阿媽柳太后，就話如果再頂撞佢咧，佢就將佢嫁俾北方嘅蠻族。咁激到佢媽咧就同人講話：我點解會生啲咁嘅禽獸不如嘅仔女㗎？咁高陽清醒後咧就覺得今次玩得太大啦，所以咧就同母親道歉，仲話咧要整堆嗰啲柴火就監生燒死自己嚟謝罪嘅，梗係嚇到阿媽傻啦！喂，冇搞啲咁嘅嘢啦。但係咧高陽咧都係喺度繼續玩嘢，係都唔肯算數。後來咧就命令一個自己嘅親族宗室叫做高貴顏咧，
就用啲鞭嚟係咁打佢。佢喺嗰個時候呢，亦都話決定要戒酒啦，但係呢，死性嘅不改，維持咗幾日呢，就變本加厲。好，而家就講下佢嘅飲醉之後嘅變態行為啦。咁佢做咗咩變態嘢呢？佢就有一個妃嬪就姓薛嘅，佢嘅樣呢就傾國傾城，就超級靚女嚟嘅。咁佢亦都係好中意呢個妃嬪。咁有一日咧，佢就請一班大臣一齊去飲酒喎，飲到最嗨嘅時候咧，佢突然掟咗啲嘢出嚟喎，咁個個人都好奇啦，究竟掟咗啲咩出嚟咧？睇真啲，哇，原來係一個人頭嚟嘅喎，嗰個人頭就係佢最中意嘅薛美人啦。咁個個人見到咁嘅場景，哇，見到皇帝係咪又發癲咧？哇，個個都驚到走晒啦。高陽咧，仲要拎出呢個美人嘅大腿骨當琵琶咁樣彈奏，仲要唱埋歌添。咁佢就唱佳人難再得，甚可惜也。呢句話嘅意思呢，就係話好難得先有啲咁嘅靚女啦，真係好可惜，好可惜啊！你話係咪真係變鳩態呢？咁佢呢個老婆出殯嘅時候，佢仲披頭散髮喺個車後邊呢，大聲痛哭添，所以真係癲得好啦，雲長嘅呢個。咁之後就講佢殺人嘅方面啦，佢飲醉咗酒之後呢，就好中意殺人嘅，特別咧殺啲唔聽話嘅大臣啊，佢呢就最中意用啲索呢嚟掟啲人噶啦。咁索係咩嚟呢？就係一種類似戟同矛嘅長兵器嚟嘅。咁除咗用索嚟殺人之外呢，佢仲中意用鋸呢，係鑑山鋸咗人哋嗰啲手手腳腳出嚟嘅。咁有時候都會搞啲新花樣嘅，就係鑑山燒死啲人啦，所以係超級變態嘅呢條友仔。高陽呢，大概做咗10年皇帝左右啦，咁因為酒精中毒，所以就死咗啦。咁佢死嘅時候呢，只係29歲，在位最長時間嘅皇帝嚟嘅。咁高陽死後呢，就輪到佢嘅太子高恩即位啦。高恩嗰時候呢，只係得15歲，佢係6位皇帝之中最正常嗰個嚟嘅。所以咧，只係做咗1年皇帝咧，就俾佢個叔叔高演咧就推翻，跟住次年咧就將佢秘密殺死埋添。高演咧呢個皇帝咧都係做咗1年多咁上下嘅啫。咁佢死嘅時候咧就25、26歲。咁其實佢又比較正常喎，佢係只係殺咗自己嘅侄仔啫，同埋好中意打獵咯。佢殺完個侄仔之後，其實仲好內疚添，成日發夢咧就見到佢嘅大佬高陽咧揸住把劍追住佢嚟斬啊！所以咧就成日疑神疑鬼，精神恍惚。咁高彥咧有一次咧就走出去打獵，咁佢隻坐騎咧就受驚，跟住佢就墮馬就受咗重傷。咁就因為呢個意外咧，令到個傷勢惡化，導致佢英年早逝嘅。當高彥差唔多死嘅時候咧，佢就發覺，哇！佢個仔都係仲係好細個，所以咧就嗱臨咧就將佢嘅太子高伯年咧就廢咗。跟住就將個皇位咧就傳咗俾佢自己嘅細佬高湛，因為咧佢就唔想佢個仔咧就好似佢個侄仔咁樣就俾佢叔叔殺死，仲叮囑佢個細佬咧高湛咧就千祈唔好殺死佢嘅仔高伯年。當然啦，歷史係會重演啦，因為高湛嘅性格咧就係殘忍好殺同埋多疑嘅。當然一做到皇帝之後，就馬上殺死咗佢個侄仔高伯年啦。咁高湛咧就係北齊第4任皇帝，咁佢做咗4年嘅皇帝同埋4年嘅太上皇，咁實質掌權咧係有8年嘅。高湛嘅惡行咧就係好不孝，因為當佢嘅母親皇太后柳超君死後咧，佢咧就拒絕幫佢服喪大孝，繼續咧就喺宮裏面咧就飲酒作樂。咁好色方面咧，佢都係中意搞亂倫嘅。咁佢又睇中咗高陽嘅老婆皇后李祖娥啦，咁啊係好靚嘅。但係咧，李祖娥咧當然唔想跟佢啦。咁啊，高湛咧就威脅佢，如果唔聽佢話咧，佢就將佢個仔殺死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唯有跟咗佢啦，仲幫佢生咗個女兒添。但係李祖娥咧就覺得呢件事咧就好羞恥，所以咧生完之後咧就唔養育佢，仲將自己嘅 BB 女碾死埋添。咁高湛知道當然發癲啦，咁啊召呢個李祖娥嘅仔入宮，跟住咧就當然殺死埋添啦。但係咁樣都不能泄憤，佢仲將李祖娥嗰啲衫咧全部剝晒，仲用鞭打到佢遍體鱗傷，打到佢暈咗之後咧就揾個麻布袋笠住佢，就將佢抌咗喺條渠嗰裏面。但係好神奇，佢竟然唔死得，後來仲出家做尼姑添。
高湛雖然都唔係正常，但係我覺得都唔係話太過變態嘅，同埋佢都幾搞笑嘅。後來做咗4年嘅太上皇，因為佢覺得做皇帝實在太過煩啦，所以就將個皇位咧就傳咗俾個仔。總結呢個高湛嘅癖好咧，就係專殺佢啲侄仔啦。因為除咗頭先嗰個高伯年之外咧，佢仲殺多咗幾個嘅。咁亦都好中意亂倫啦，就逼佢啲嫂嫂啊，即係佢哋其他啲兄弟個老婆啦，就同佢一齊搞嘢啦。咁佢死後咧，就到佢個仔高位正式掌權啦。其實已經做咗4年嘅皇帝噶啦。咁佢嘅黐線行為咧，就係有一次佢約啲大臣咧就去宴會，就話俾啲大臣聽有啲寶物俾佢哋睇。咁咧仲要俾入場費添，咁啲大臣為咗巴結呢個皇帝，咁冇辦法啦，咁都要趁熱鬧啦。咁去到嗰度咧，竟然見到高位最寵幸嗰個愛妃馮小蓮一絲不掛，即係冇着衫，就坐咗一張台嘅上面。咁啊，高位仲怕啲大臣有啲唔清楚，喺附近咧就放咗好多蠟燭啊、燈啊，可以照得佢清楚啲。哇！有啲大臣有啲比較年紀大嘅老嘅，就覺得唔好意思，都遮住自己。咁個皇帝仲嬲添，哇！有啲咁嘅國色天香，你竟然唔睇，咁啊逼佢哋睇呢個馮小蓮嘅嗰個裸體啦，咁啊佢哋都冇辦法焗住要睇，咁高位仲為呢樣嘢嚟自豪，佢話我個老婆咁正咁索，點可以淨係我得過一個人欣賞呢？佢一定要將啲好嘢大家一齊分享先過得過癮噶嘛。咁呢個最後嘅二世祖呢，就好中意使錢嘅，咁啊起宮殿啊、亂花費啊，咁啊不在話下啦。甚至離譜到呢，嗰啲金銀珠寶跌咗落地下嗰度呢，佢都唔會執嘅，就俾人哋執。佢覺得燒錢呢，就係人世間最好玩嘅嘢噶啦。咁高位咧仲有一個特殊癖好喎，佢中意玩 cosplay 喎，幾潮。咁多年前嘅人已經開始玩 cosplay 啦。佢嘅 cosplay 咧都好特別喎，佢中意扮乞衣喎。咁啊要嗰啲人咧就施捨俾佢，亦都唔夠得唔施捨俾佢啦。咁佢亦都好中意打獵噶喎。咁有一次咧，就去打獵，跟住嗰啲大臣就話俾佢聽，哇！呢個北周已經殺到門口嚟啦，你快啲翻去防禦啦，喂，真係好大鑊啊！第一個報道咧就俾佢嘅丞相 stop 咗，因為咧佢知道皇帝打獵就唔想騷擾佢，但係咧真係打到入嚟，即係成個城都俾北周統治咗啦。跟住嗰個丞相先話俾高位聽，咁高位一聽啦，初頭咧都好驚喎。但係佢愛妾馮小蓮就話：唔使理啦，而家玩得咁開心，再玩多陣先，再理呢單嘢啦。高位竟然戇居居聽佢愛妾，好啦，咁啊繼續玩啦。你諗下，即係有幾黐線、幾冇腦嘅人先會咁樣做呢？咁有一次咧，佢哋有機會咧就反擊北周，咁就去打佢城市。咁高位咧竟然咧要等呢個馮小蓮化完妝先去打仗喎。馮小蓮呢咁嘅靚女，咁啊化妝，梗係要用好多幾個鐘頭時間啦。點知等佢化完妝嘅時候咧，人哋嗰個城咧已經守得嚴嚴密密，梗係冇可能打入啦。呢啲就係佢啲咁嘅黐線行為咧，導致咧北齊咧喺佢手咧終於滅亡啦。咁除咗啲黐線行為咧，咁佢仲殺咗自己幾個最得力嘅猛將，就好似佢嘅堂叔咁啦，呢個蘭陵王嘅高長恭啦。而家唔係將啲功臣咁樣殺埋咧，其實北齊就冇咁快滅亡嘅。當北周大軍攻入北齊嘅首都鄴城嘅時候咧，咁高位咧就慌忙將個皇位就傳俾佢8歲嘅仔，就叫做高行。跟住咧就同10幾個隨從，連埋佢老婆馮小蓮啊，同埋個仔咧就逃亡去呢個南方嘅陳朝。咁當然係走佬不成啦，仲俾北周俘虜咗添。之後咧就過咗唔係好長嘅時間咧，就俾人誣衊係謀反，仲俾北周武帝咧就賜死咗嘅，終年就22歲。咁佢個仔咧死嘅時候咧都係8歲嘅啫。咁佢個仔咧高行就係北周最後嗰個皇帝，史稱幼主幼童嘅幼。最後總結啦，其實咧呢啲咁嘅黐線皇帝咧，只係咧就對嗰啲大臣啊、高上層嗰啲臣子啊騷擾嘅啫，同埋花錢咯。其實咧就對嗰陣自己北齊嗰啲人民咧就冇咩騷擾，冇咩害嘅。所以當北周消滅咗北齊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哇，佢嘅民生其實冇事喎，國泰民安喎，入邊嗰啲生產力啊、經濟啊係好好喎，所以就非常之開心。原來其實佢哋搞個國家搞得唔係話太過差嘅啫，只係佢哋自己嘅私德啊、淫亂啊、中意亂倫啊、中意亂殺人啊，就冇騷擾到百姓嘅。好，咁今日嘅節目咧就差唔多啦，咁啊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嘅4部曲。如果想聽多啲北齊或者其他嘅時段嘅歷史，就請你哋留低 comments 啊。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因為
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